大家見到我啲頭髮係咪好乾旱咧？咁所以咧，我一直都尋找一支咧髮尾油俾自己嘅，因為個頭頂都仲 OK，但係個尾咧真係好乾，係咪？真係唔係好搞掂。我又唔想剪到好短，一次過清走我啲枯萎嘅漂染嘅黃髮，咁所以咧我就一路忍，慢慢剪慢慢剪。咁我咧就揾到一個 Innersend 嘅髮尾油，呢個係我第一次接觸 Innersend 而第一眼望到需要嘅油，因為市面上太多嘅油咧都加咗少少矽，係咪都加少少 silicone，因為令到你順滑啲啦，梳又唔會棘啦。咁但係真係對頭髮麻麻地，雖然你唔係搽頭皮，但係我都唔想預熱嘅時候咧會一餅嘢咁樣啦。咁所以我都係揀翻啲天然啲嘅植物油去保護我嘅髮尾。嗱，呢一個 Innersend 嘅油咧就係首先佢唔立嘅，我好怕啲粒刺刺啦，同埋有陣時搽咗油係唔豐盈噶嘛。咁而家咧我咧見到呢啲豎起晒啦，毛躁即係咧即係毛躁即係撐起晒唔得啦。咁用咗呢個油咧，令到我咧嗰啲頭髮冇咁暗啞，係佢叫做呢一個天然嘅陽光啊，俾到你有一個天然嘅光澤喺呢個頭上邊。你真係唔使捽頭皮噶啦，即係雖然你搽咗頭皮咧都唔會影響你頭皮，因為佢冇矽嘅。不過你只係唔想自己油淋淋咁樣啦。如果你搽埋頭皮，咁我試把次俾大家睇。咁佢好薄嘅，就好似水咁樣嘅。咁我就先至中意呢個咧似水嘅狀態。嗱，搽少少喺呢啲地方啦。跟住咧捽勻佢咧，我就搽髮尾俾大家睇先啦。咁咧你望落去咧，佢會齊啲啦，啲頭髮就冇咁散收收啦。咁我就會咁樣捽啦。咁同埋佢有淡淡嘅蓮花香味，係好香嘅，好舒服嘅。你喺髮尾嗰度咧，如果你長頭髮咧，揈下個頭咧，坐你隔離嗰個人咧一定會好開心啊，聞到好香啊！你成日咧好似古代啲公主咁樣，係啦，法國公主啦，或者呢個中國嘅公主咧，都會有天然嘅花香味咧。到時你就會發現你側邊人會話俾你聽啊。咁唔係一般嘅假味嚟嘅，好舒服嘅個味，好 natural 嘅。咁同埋加咗3隻好高級天然我好中意嘅油。嗱，第一隻就係實有㗎啦，頭髮芝麻油。咁佢可以幫你滋潤同埋生長，令到啲頭髮強壯啲啦。跟住有堅果油啦，堅果油都係好 as usual 㗎啦，可以幫你保濕啦、豐盈啦，即係唔會咧令到你塌晒咁樣。跟住第3隻就好特別嘅啦，蔓越莓嘅籽油。咁呢一個咧就比較特別啲，但係咧佢抗氧化好高。通常我哋一係食一係搽面，而家我哋攞嚟搽頭，咁咧就令到你抗氧化好好多。咁樣特別係 for 啲漂染咗嘅，因為咧係抗氧化。咁我咧就頭頂染咗色，下邊即係其實我做咗一次通靈㗎啦，就染咗色，做咗通靈啦。咁啊等慢慢吞翻啲顏色啦。咁但係你都知耐得滯嘅時候，我哋用去黃洗頭水去令到我啲頭髮減少氧化啊嘛，氧化咗啲色咪會變咗黃咁靚嘅。咁佢加咗蔓越莓籽油落去咧，就可以抗氧化。咁即係話變相令到我頭髮嘅顏色冇咁容易氧化，冇咁容易變到好黃。同時間你用翻 Innersend 嘅紫色洗頭水咧，咁你嘅頭髮嘅顏色就會 keep 得更耐啦。嗱，你而家望圖咧，其實已經貼服好多啦。咁亦都係咧有翻少少光澤，同埋我好中意隻味嘅。咁所以呢個都係我家居必備，係啦。尤其是喺我而家呢個時候個頭咧一餅嘢嘅時候咧，我就最歡喜佢嘅。大家如果屋企冇一支髮尾油咧，你哋真係可以選擇呢一支天然高貴搽得面㗎。我話俾你聽，呢一個油嘅溝嘅成分咧，其實真係搽得面。有陣時我試過去做完 gym 咧，乜嘢都唔記得帶，淨係記得帶咗呢支油咧。我係搽完個頭之後，剩翻啲喺手度，印埋個面，因為沖咗涼，跟住好乾，係完全 very OK。因為佢啲油咧全部都係嚟自天然啦、植物啦、高貴嘅植物油，所以真係呢支係值得你哋擁有帶翻屋企嘅。